今時今日喺中山仲有一啲單價去到8字頭嘅樓盤，係唔係真㗎？Hello，大家好，我係 Kimi。今日咧，Kimi 咧就帶大家嚟到位於港口興港南路嘅一個樓盤咧，叫做上盛南岸。咁依家咧，開發商咧做緊一個清盤活動啦，有部分嘅特價單位咧係去到70零萬就可以攞低一個80平嘅3房，仲要係精裝現樓。仲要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同埋產權車位，係唔係真係咁筍呢？冇錯，我哋依家就嚟到啦。依家首先咧就同大家嚟介紹一下我哋嘅項目周邊有啲咩嘢配套啦。首先，如果係交通方面啦，如果係揸車嘅朋友仔咧，我哋係可以喺項目開車翻過去，大概係3分鐘嘅車程咧，就會去到我哋呢一個中山嘅城北高速口啦。咁接駁翻我哋嘅深中通道啦，大概都係40分鐘就可以翻到去深圳噶啦。再上翻中洋高速嘅話咧，都係35分鐘就可以翻到去廣州南沙嗰邊嘅。另外，如果係有啲坐公交車嘅朋友仔嘅話咧，亦都可以喺項目出發，大概4分鐘咧就可以翻到去我哋上盛 V Park 啦。喺嗰邊係會有我哋嘅永利巴士啦，每日係有20幾趟車咧，係可以接大家翻去香港嘅荃灣啊、太子啊咁樣嗰邊嘅啦。另外，除咗交通非常之便利之餘咧，我哋生活上面仲有啲咩配套咧？嗱，喺我哋呢個項目門口出去咧係馬路過咗去一條橋叫做淺水湖橋，咁喺嗰邊咧係會有一個非常簡易少少嘅一個街市啦。呢啲街市咧都係當地人種嘅蔬菜攞出嚟賣嘅。另外仲有一個比較大型少少嘅超市咧，就係我哋嘅港口市場啦。咁都係開車大概係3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港口市場啦。咁入邊有嗰啲新鮮嘅海鮮啊、蔬菜啊、肉類啊，已經係咩都有嚟㗎啦。可能有啲朋友仔就會話，我唔想去街市啊，有冇啲超市啊之類嘅咧？當然依然都係有嘅。咁喺我哋嘅港口市場斜對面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1+1啦、1+1生活超市啦，同埋萬文匯超市咧都喺度嗰邊嘅。另外再遠少少，加多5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最新開嘅嗰個 Sam 級啦。咁樣嗰邊嘅話咧，佢係可以做到一個1小時速達配送，送埋過嚟我哋呢邊上埋翻去你屋企噶啦。咁所以話喺生活上啊、交通上面啊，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好啦，講咗咁多啦，好多朋友仔就會話，我哋最關心嘅戶型係點樣㗎？冇錯，依家咧 Kimi 就即時帶大家上去望望，佢依家做緊嘅特價單位嘅戶型同埋朝向係點樣嘅咧？馬上上去睇下 ，Let's go！ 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上面啦。咁可以睇到我哋身後咧，佢係屬於一個2梯4伙嘅。咁睇到咧，我哋呢邊已經係有入住咗㗎啦。嗱，呢一邊同埋我哋嘅右手邊都係有1伙已經係入住咗噶啦。今日我就帶大家嚟睇呢一個79平嘅一個單位。咁嚟到呢個公區嘅位置咧，嗱，呢度嘅位咧，我哋係可以有翻一個私人空間啦。咁隔離呢個鄰舍咧就比較霸道少少啦，將個 BB 車都放咗喺呢度。咁當然如果你係攞咗呢一戶嘅話咧，大家就一人一邊，互相唔影響噶啦。咁就入嚟睇埋呢個，先嚟睇睇呢個戶型嚇。咁呢個戶型咧，佢係屬於一個朝南向嘅。咁開間嚟講，一個79平嘅開間算係中規中矩啦嚇。再出嚟睇下露台，露台望翻出去嘅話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我哋可以望翻樓下咧，依家望到呢個就係我哋呢一個項目自配嘅一個幼兒園啦。而我哋嘅右手邊咧就會係一啲工廠嘅。咁呢啲景觀嘅話咧，可能目前嘅3、5、7年咧係基本上唔會有太大嘅變化噶啦。咁講到啱先，我哋話大型嘅超市喺邊度咧？冇錯，就喺翻我哋嗰邊遠處少少嘅一個嗰個叫做萬文匯啊、1+1啊，都喺嗰度。咁你喺門口揸車翻過去咧，大概都係3到5分鐘嘅一個車程嘅啫。OK， 再入翻嚟，我哋睇下呢一個飯廳嘅位置嚇。咁79平嘅飯廳位置咧，咁我個人覺得係有少少細，但係咧諗下，如果係2公婆翻嚟休閒嘅話咧，其實呢個積都還算可以啦。睇埋個廚房，廚房咧佢係做咗一個細型嘅 U 型廚房啦。咁有亮點嘅就係佢有一個通風窗都幾大下。
咁呢啲咧就已經係標配嚟嘅，因為佢呢度係屬於一個精裝交樓嘅冰箱位預留俾大家噶啦。OK， 睇完我哋嘅動區，睇埋正區嚇。咁首先過到嚟呢度先，因為我洗手間，咁洗手間佢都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但係呢個洗手間咧，我就真係唔得唔吐槽佢啦。咁留翻呢啲位係嚟做咩咧？好嘅位置咧，佢就係做咗一個層高啦，咁樣搞衞生係可以嘅。但係可能呢啲遲啲收樓咧，可能我哋就要做佢做翻邊位會好啲啦。咁入到嚟我哋嘅淋浴間，咁就都唔算逼啦，同埋我哋會有一個明窗嘅咁樣，而且但係呢個明窗有一個唔好嘅就佢可以望到對面嘅呢一個對面人哋屋企咁樣，到時整翻個窗簾喺呢度嚇。好，出翻嚟，我哋呢邊有個客房，咁呢個客房咧就係細細地，中規中矩，但係有一個優點咧，就係佢呢啲飄窗位咧，全部係搭晒噶啦，而且採光面咧都係唔錯，望翻出去咧係有遠景嘅，係開揚嘅。咁同樣有一個問題就係佢亦都係可以望到對面，咁樣可能近啲嘅話都可以 say 個 hi 噶啦，同人哋。再過翻嚟睇埋我哋第二間房呢間房咧就有少少細啦。咁你如果係放做客房嘅話咧，肯定係會好細一下。咁呢個房間最好就利用翻佢做個雜物房啊，或者係麻雀房啊咁樣啦，因為都幾細下嘅。最後睇埋第三個房，咁呢個房咧就已經係屬於主人房嚟㗎啦。咁衣櫃位啊呢啲咧都幫你留好㗎啦，一個7字形嘅衣櫃位啦。咁擺翻一張1.5或者1.8嘅床都係冇問題嘅。咁望翻出去嘅景，其實呢一個79平嘅景望出去咧，都係比較開揚，冇咩遮擋㗎啦。但係你話要園林景觀咧，當然呢度係俾唔到你嘅。咁依家我哋就睇咗呢個79平咧，佢係做咗一個3房1衛嘅啫。咁樣佢總價只需要係73萬起就可以攞低㗎啦。咁如果我哋嘅銀碼又唔係好多嘅情況下咧，咁可以揀翻嚟呢度，因為佢可以俾一個低首期3萬蚊啦，咁樣仲要送埋我哋嘅全屋家私家電同埋車位，咁樣呢個咧都係佢嗰個幾吸引嘅點嚟嘅。OK， 我哋依家就再去睇埋另一個大積少少嘅單位咧，係110平做4房嘅係點樣？啱先咧，我哋睇咗嗰個咧係79平，係3房2廳1衛嘅啫。咁可能有啲朋友仔會覺得一個廁所有啲唔夠用喎，有冇啲大積少少嘅單位啊？係有嘅。依家咧 Kimi 就嚟到呢一個119平嘅一個單位嚇。咁呢度係做咗3房2廳2衛嘅，仲有一個入戶花園，即時入去望望嚇。嗱，首先入到嚟咧，呢個玄關嘅位置，咁門後邊嘅話咧，知唔知哥哥跟過嚟？門後邊咧，佢已經幫我哋做咗一個鞋櫃嘅位置噶啦。咁其實咧，呢個就做得唔係咁好，因為太少啦，揞一揞開咗嘅啦。嗱，又可以收藏翻我哋嗰啲電掣啊呢個啦。咁呢度咧仲預留一個位置俾我哋坐喺度換鞋啦。咁一入嚟，我哋嘅左手邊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亦都係一個贈送嘅入戶花園啦。咁呢度係其實可以做翻個雜物房啊，或者係麻雀房啊，咁樣遠離翻我哋嘅客廳嗰邊，或者係靜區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OK， 入到嚟我哋呢一個，佢係屬於一個南北對流嘅，但係唔算係正對啦，但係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啦。首先過嚟望下我哋嘅客廳開間，咁都有成3.6米噶啦，位置唔錯嚇。出翻嚟露台呢邊。露台嘅位置咧，我哋依家係身處於2樓啦。其實佢嘅開間係有成2米嘅，咁樣望翻出去，咁呢邊望出去2樓咧係會望到我哋嘅一個園林嘅景觀啦。咁而且我哋樓間佢都尚算可以啦，起碼都有30至40米嘅距離咁樣，視野上面都可以。但係另一個咧，我覺得唔好嘅就係2樓咧，佢會有呢一嚿嘢喺度咧，感覺上個採光又好似減咗少少咁樣。另外，好似呢啲位置咧，佢就已經預留翻我哋嘅一個洗衣機位置啊，同埋我哋啲收納嘅一個收納空間已經做埋好噶啦。翻過嚟睇下我哋呢一個飯廳嘅位置，咁啊飯廳嘅位置咧，佢係擺咗一張6人嘅長形餐台啦，咁都唔算話闊落咯，都有少少逼狹嘅。最大一個問題嚟啦，就係我哋呢個戶型如果係
朝南嗰面咧，佢同樣都會望到我哋對面嘅一個單位。如果係開咗窗嘅話咧，距離係近到可以同大家 say hello 嘅。OK， 入嚟睇埋我哋嘅廚房嚇。嗱，廚房咧佢都係做咗一個 U 型嘅，咁佢肯定係比呢個79平嘅單位咧要大啦。同埋我覺得咧，佢呢個開發商做得好嘅一點就係佢呢一個工作台啊，佢係做到有成90嘅，非常之方便啊！大單槽你喺度洗嘢都唔需要話彎住腰喺度咁辛苦啦。呢啲咧消毒碗櫃啊、3件套啊，呢啲係膠標嚟㗎。呢都幫大家做好晒，呢啲都係膠標，仲有埋燈帶嘅喎。呢個精裝膠標唔錯嚇。OK， 入翻去睇睇我哋嘅正區。首先嚟到我哋嘅客廁啦，咁客廁嘅話咧，佢都好深喎，入嚟好深，而且咧個空間感係幾闊落嘅。名為馬桶嘅位置都係夠闊落，仲可以放一啲簡易嘅收納鏡櫃，已經同我哋做好晒嘅啦。再過嚟睇埋我哋第一間房嗱，第一間房咧，因為佢嗰個飄窗位咧，佢係揼咗嘅，所以佢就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嘅形式咧，咁令到呢一個位置咧係都算闊落啦嚇。衣櫃位已經 set 好晒啦。再睇第三間房啊，呢度係第三間房嚇。第三間房嘅話咧，放一張1.5米嘅床，三邊落床都係好闊落，而且我哋呢個採光面咧望翻出去，同我哋嘅主露台望咧係一樣，係望到我哋嘅園林景觀啦。咁其實呢間房咧相對嚟講係比較舒適嘅，而且我哋嘅衣櫃位咧其實都可以做翻出少少嘅空間感，係唔錯啊嚇。最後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嗱，主人房嘅話咧係對於呢個109平啊，唔好意思啊，109平呢個單位咧，其實佢係好 OK 嘅喎，我個人覺得。你睇下過嚟呢邊仲可以擺翻一張咁大嘅一個位置，都好舒適啦。望翻出去，高樓層嘅話咧，呢個高樓層嘅話咧係冇咩遮擋噶啦。唯獨唔好嘅呢度就會望到呢一邊嘅。如果我哋瞓喺呢邊就會望到對面樓啦，但係高樓層嘅我哋呢個景觀就冇咩遮擋噶啦。咁成個主人房衣櫃位咧，佢就喺 set 咗喺我哋嘅門後邊啦。哦，有感應燈，呢個又值得加分喎。衣櫃位已經同大家做好晒嘅啦。梳妝台都好大啦，而且套廁係唔細嘅，做咗一個鑽石型嘅淋浴間，咁肥少少，空間感都係 OK 啦。而且咧，我發現佢呢個開發商佢好中意做啲留空式嘅一個洗手台，咁樣喺打掃衛生啊方面係非常之好嘅。OK， 依家咧我哋就將呢個109方嘅示範單位就睇完啦。咁樣大家咧都好想關注一下佢究竟係咩價位可以攞低咧？係啦，冇錯，佢依家開發商係做緊特價嘅，就係單價8000零蚊就可以攞到啦。即係話總價去到係95萬左右咧，就可以攞低呢一個單位啦。而且剩翻嘅唔算多啦，樓層咧都唔好咩嘅啦，所以咧開發商先會做呢一個特價活動出嚟啦。如果觀眾朋友又對呢一個位置、地段同埋呢個價錢有興趣嘅話咧，記得 WhatsApp 我，跟住咧我會將個最新嘅資料啦同埋價目表咧話翻俾你知。咁影片嘅最後記得 CLSSL 我哋。咁今期嘅節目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